千呼萬喚，格魯吉亞最強嘅 CP 值入門酒 Shootman 三盒新年份隆重回歸啦！包括 Shootman Sapravi、Mukusani 同埋 Sinadali 三隻葡萄酒，果味濃郁嘅 Sapravi 128蚊，落個木桶味道更加豐富嘅 Mukusani 148蚊，清爽易入喉嘅白酒 Sinadali 128蚊，可以選擇親臨自取或者送貨。運費方面，一支25蚊，一次 order 最多都係收你75蚊嘅啫，購物滿500蚊免運費。想查詢更多關於格魯吉亞酒嘅詳情，可以 WhatsApp 致電91660926或者用呢個 QR code。仲未試過格魯吉亞葡萄酒，快啲買支新酒翻去試下啦！大家好，我係 Kelvin。想收看最新關於理財投資嘅資訊，記得訂閱財富 BB 班 YouTube Channel。走出去，放眼世界，增長見聞，唔好做井底之蛙。你想原地踏步，定係屢創新高？逢星期二兩台聯播，笑談中國經濟，有我 Kelvin 同埋堅尼地正經馮智政。好，翻到嚟。點解你今日我都好耐冇着呢件衫啦。嗱，呢個表面上咧就係 Taiwan Heroes 啊，究竟邊個係台灣英雄背後咧？得啦，今日繼續揮，大佬又被嗰一劫啦！唉，真係點算啊，大佬係咁行刺，係咁行刺。我想講佢都叫做幾即就嚟變咗係行刺，唔係新聞咁樣噶咯。係啊，都今日着翻件衫先。唉，真係大佬真係好耐冇着啊！喂，但係都其實都幾離譜啦。即係你諗下，今次我懷疑其實佢應該係咪上任之後，其實係最新一次嘅行刺啦。咁當然就但係冇人話係真係針對佢嘅，so far個兇手都冇話係指證佢。雖然大家都知係，即係其實即係你覺得個兇手係針對啲左媒係嘛？係啦，即係我都幫佢兜唔到啦。喂，咁你成個張紙係好似冇寫到嘛？但係個問題就係我係到而家為止都唔知個邏輯喺邊嘅，就係其實嗰個係特朗普嘅呢個經濟情況，或者呢個問題係特朗普嘅問題，定係其實已經係一個社會共識？我成日覺得特朗普唔係一個內裏根本因素嚟㗎。其實根本上就係一個大家已經譬如 let's say 頂唔順 DEI 好耐啦，let's say 其實要講 cut 福利好耐啦，有啲部門根本上係要處理咗佢好耐啦。咁只不過係大家揾咗個最爛口嘅出嚟，然後做呢個面目。咁所以其實我真係到而家為止，我真係強烈即係要都講真，暴力係應該譴責嘅。但係個問題就係其實真係冇用喎。我想講係呢個係個社會一個 majority 嘅共識嚟㗎。佢好多一啲你唔中意嘅 policy。你用咗國內嘅角度去睇嘅，咁可能唔係國內咧，可能國外咧，即係嗰個原來係伊朗人嚟嘅咁樣。喂，咁又咁啱得咁巧喎！4月25號特朗普宣布唔傾喎。而唔傾嘅呢段時間裏邊係咁周晒啲伊朗船喎。喂，咁我哋睇電視劇都係啦，係咪？我哋揾動機啊嘛。咁邊個係最大嫌疑呢？即係而家特朗普嘅行徑最傷害到咩人嘅利益呢？咁我諗即係或者咁咯，可能係嗰啲沽空者嗰啲咯。即係令佢投資損失，有時咁樣噶嘛？你睇有啲好爛嘅，咁啊應該我就係兇手咯。FBI，Hello，I have a suspect here。你呢個咁樣講話輸股票嗰啲係兇手，我數一數，咦？睇嚟個疑兇係點解啊？你沽過美股咩？你沽過美股咩？你沽過日股咩？我冇沽空美股，我係放咗美股買港股，係咪先？唉，我都話你掂㗎啦，上個星期我聽你話買港交所，我覺得哇，今次真係仲 game changer 係你。唔係我懷疑你，我其實我都懷疑你係出口術，即係其實你學咗特朗普，因為特朗普個盤咧啱啱即係申報咗啊嘛。其實我都好即係件事好神奇嘅。咁當然我哋知道咧，唔係特朗普自己落手炒，即係太犀利啦，真係。即係如果佢仲可以咁得閒，係咪？佢3月啊有即係 under 特朗普名下100幾個 trade 啊，嗱，大部分咧都係買企業債嘅。OK，
我懷疑背後嗰個係方圓嚟嘅嚇，咁咧就買好多企業債，咁咧神奇喎，大佬係咪先？即係唔通即係自編自導嘅？咁當然而家冇人咁講啦，咁樣，即係我懷疑你都係咁樣嘅，即係你係咪先？但我知道 Jackie 唔係嘅 ，Jackie 好誠實嘅，佢堅係買咗港股。然後我堅係買港股，我唔係買港股。我喺上個禮拜 Regular Finance 嘅節目，我已經講，我哋而家有個新嘅 term，我哋而家喺港股建倉啊。我而家咧有一半嘅美股，跟住然後咧，我將之前一半嘅美股賣走咗之後咧，就喺港股度咧就開始建立咗個長期嘅港股 profile。之前你買啲咩？跟住之前你美股買啲咩㗎？可唔可以分享下？我都係 VOO 啫，即係嗰輪係。其實我美股 OK 㗎，我賺咗㗎。我喺美股入邊就係最差嗰陣賺到。你沽完之後再大升嗰個先爽啊！嗰個先勁啊！今日最慘係咩咧？我真係買港交所，我上個禮拜定嗱，如果大家睇翻節目即係我上個禮拜公佈我買港交所啊嘛。今個禮拜港股啊，成個禮拜啊，未升過啊，未升過啊，係啊，表現亮麗啊，我覺得，即係所以係，即係各位網友嗱，即係我呢個廣告雖然有啲硬，即係大家為咗支持我，可以請我飲咖啡或者同我買酒，即係我對股市最大貢獻，我就唔阻止 Jackie 風。不過咁，即係我又阻止唔到嘅，即係有感覺，其實又唔係好關我事，係我純粹希望偷呢個光，係咪先？喂，今日各位網友都應該唔錯啦，係咪？日經6萬，台股掂過4萬，係咪？無論你係揸任何 AI 半導體嚇，咁我哋當然有講 NVIDIA 啊，即係呢個台積電啦，所以收看 AI BB 班嚇。咁啊，各位網友買咗嘅唔該，都買翻支教到吉拿寶。下次升之前同我講，冇用㗎，你唔聽嘅。咁我可以唔會，你有自己一套見解。你跟我，你譬如聽我哋，你哋咪嗱，我又唔可以得罪我啲會員，即係我哋係啲我哋嗰啲係普通嚟噶嘛，係咪好正路噶嘛？係咪先？即係譬如正路日股、台股，係咪？我哋正路就係跟住資金，你唔係噶嘛？你係奇人嚟噶嘛？你用奇計噶嘛？我係 smart money，係啦，冇錯啦。點同咧？你點會同我呢一般凡夫俗子？咪就係咯。喂，係乜嘢升，乜嘢都升。咁你買個升嘅，唔顯得你係叻。係咪乜嘢事都升？你揀個唔升嘅咁你先獨具慧眼啊嘛，係嘛？今日都唔錯噶，今日港股都好似今日港股係咪升跌嘅？睇下先，我都唔記得，我都冇乜點睇。跌少少啊，係嘛？當台股都話成個禮拜冇升過咯。不過唔緊要嘅，即係因為我哋都之前分享過，咁根據翻之前嗰位白雲山巴菲特啊嘛，係咪白雲山巴菲特啊？徐廣義術數嗰個係啦，買股票唔係因為要賺錢，係你係要輕服中華民族噶嘛，所以咧係啦，我 feel 到你無上嘅光榮嘅，你繼續啦你。我輕咗，喂！但係最重要嗰樣嘢咧，就我今日如果係咁樣嘅話，就先埋講第一個新聞先啦。喂，其實我嗰陣時之前 send 咗俾你，呢個新聞我係唔知喺邊度嚟嘅，我到而家為止都唔 make sense 嘅，因為嗰個係一個即係 Bloomberg 嘅新聞啦。佢個講法咧就係咩 National Team exit from the top holder list， 跟住簡單嚟講咧，就係而家喺中國嘅國家隊咧就開始賣股即係然後就將一啲嘅主權基金下邊嘅中央基金咧，就喺今年第一季大幅度降低對大型 ETF 嘅持股比例，甚至降到20% 之下。喂，我想問個意思係咪即係咁？即係點啊？即係我哋唔係成日有講個國家隊嘅咩？即係咩？收水咯，其實講完㗎啦。Next 啊，第二篇新聞。喂，你收水還收水，可唔可以講下我入嚟，你收水係咪先？係咪先？我呢啲報效中國，我懷疑咧，佢懷疑咧，佢係等一直都等你入市。佢等你呢個逢水咧一到咧，我即刻就可以收北水，即刻哇就抽水啦。冇錯，呢個即係即係講起北水，即係講起港股嚇咁樣，咁啊咁即係我就唔識啦港股係咪？咁但係咧我都係頗有跟進嘅。OK，雖然我啊唔會節目度講港股啦咁樣。咁然後嗱呢個亦都節目亦都唔係講股票，亦都冇投資建議啊。我哋笑談經濟嘅呢個節目。咁咧就港股我哋又講遠少少嘅嚇，即係如果你因為咧好多時候你睇回報，你都要睇下用邊個時段去睇啦。嗱咁啊，港股由
2020至2022當然係超級慘淡啦，因為就係封控啊嘛。嗱，2023年咧台股嘅正式超越咗港股，嗰時17,000點左右。嗱，咁當然我係好率先為大家報道呢件事，亦都同大家解釋佢點解。咁然後當時大家都嗤之以鼻啦嚇，咁大約2-3年之後咧，台股由17,000點而家去到接近40,000點嚇，咁而港股就由17,000點都唔錯，都26,000咁樣啦。咁2023、2024年之後咧，就港股就高歌猛進，係咁多市裏邊最勁一個市嚟嘅。OK， 咁其中一個主要原因就係因為北水，因為北水咧就係官方數字都過萬億嘅咁樣。咁我就話啦，嗱你如果你係對北水，即係如果你炒港股，咁你一定要知道因為北水係最奠定性咁樣噶嘛，係咪？好明顯就係冇北水同有北水就咁分別咁大。咁我話你要記住4個 point。好啦，第一個 point 就係究竟北水仲會唔會嚟呢？呢個係政策決定嘅，即係佢仲俾唔俾北水嚟。好啦，第二仲有冇北水落嚟呢？即係夠唔夠水呢樣嘢。好啦，第三樣嘢就係北水嚟到之後呢，佢唔一定買股票嘅噃，佢可以做其他嘢嘅。好啦，第四，佢買完股票之後呢，佢可以賣翻然後走人噶嘛。好啦，所以你要知道呢4個問題嘅答案呢，我認為即係我先會去因為北水而炒港股，除非你認為我唔使 care 北水，有其他原因咁樣嚇，咁宇宙無限，宇宙好浩瀚嘅係咪先？咁有啲嘢我係唔知啦咁樣。好啦，我又考下 Jackie 啦，4個原因裏邊，咁而家我認為呢，有一個原因呢係即係4個原因裏邊，你覺得邊個原因係最恐怖呢？即係你應該最擔心。我覺得第一個原因應該係最擔心就係佢會唔會落北水落嚟，因為你調翻轉就係即係香港金融經濟地位啊，等於調翻轉就係講緊話佢會唔會支持啲咁樣嘅企業嘅問題啊？咁所以我一直都覺得佢冇理由喎。其實講真啊，你啲錢都冇乜地方好擺㗎啦。咁所以我從來覺得就係北水唔會唔落嚟嘅。咁第二啦，落到嚟嘅時候佢會買啲乜嘢？咁其實講真，除咗股票之外咧，冇乜嘢係好直接可以買到嘅。咁當然佢可以買其他嘢啦。咁所以股市市場我一直都覺得佢 OK，所以我從來都覺得即係我對香港有先先嘅係咪先？咁梗係咁，所以梗係就買下呢一個港股啦。喂，我點知佢而家抽水嘅啫？邊有人諗過國家係會發覺割禾青係時候走啦，賺咗咁多啦？我冇諗過呢個 concept 㗎喎，完全唔易。嗱，所以而家就係最驚就第二個 point 啦。第二個 point 咩就係冇水。咁你就話啦，邊有可能冇水啊？水會冇水嘅咩？乾咯，當然啦，呢樣嘢佢你嗱水咩即係資金啊嘛。好啦，各位網友，咁大家都覺得匪夷所思啦，係咪樣係嘛？咁即係如果你 depth 真啲，我哋之前一直以嚟嘅笑談中國經濟，我成日都講就係即係講幾樣嘢啦。第一，金融戰裏邊最重要係咩呢？我成日話啦，美金就係子彈。好啦，第一，第二啦，我就話啦，呢個外貿係中國經濟最後一張遮醜布，亦都係中國嘅金融最後一個遮醜布。咁點解外貿咁重要呢？因為要外資咯。好啦，所以個結論就係乜嘢呢？個乾水就梗係唔係指人民幣啦，人民幣要幾多有幾多啦。講緊嘅係外資啊嘛，呢樣嘢嘛，而呢樣嘢係因為乜嘢而惡化呢？梗係中東戰局，梗係呢一個月啦。嗱，所以呢啲嘢咧就拼得翻埋啦。好啦，我哋講翻呢個中國字，自中國本身內裏條數咧，本身都係好乾嘅。點解呢？因為地方政府係不嬲都係赤字。地方政府靠啲乜嘢呢？各位網友，土地出讓金啊嘛，大跌2成啊！比上年已經係跌到唔知幾多錢，又都唔知俾跌到幾多，梗係全部跌。呢啲土地出讓金就係個地方政府，圈笪地啊，俾你去投資啦咁樣。咁我想問，而家揾咩人投資呢？以往最大其中一個投資嘅表者就係我哋節目起家嘅恒大。恒大今日冇時間講KPM 唔係呢個 Pricewaterhouse 係冇屈錯人。Pricewaterhouse 最尾咧就協和解，就俾10億。嗱，奧妙之處就係啦，10億俾邊個咧？我想問下各位網友。嗱，我唔知 Jackie 有冇睇單新聞？最尾係唔係？如果佢罰款嘅話，定係佢係做咩？如果佢罰款係俾政府做，佢唔係俾債仔㗎。但係佢而家唔係政府告，而家唔係香港政府告佢啊嘛。即係亦都唔係即係咪係呢個嗰個係算係深圳定係香港政府呢？睇下先啦。如果你係告緊佢破產嗰個咧，就香港做嘅。但係你講緊佢違法嗰個就應該唔係香港做。嗱，因為係證監同埋呢個會財會或者咩會
會計及財務匯報局嘅，哇！即係唔講我都唔知有個咁嘅嘢。咁然後咧就羅兵咸咧就同呢兩個機構就達成咗協議啦，咁樣樣。好啦，咁啊就 total 就13億嘅，咁但係咧就呢度預留起碼10億，俾邊個咧？好玩啦，就俾翻中國恒大嘅合資格獨立少數股東。呢個奧妙啊！呢個，但係點解唔係俾晒，係俾少少嘅？唔係都係俾中咪就俾你都梗係俾晒㗎啦！你犯錯，你梗係賠晒俾所有人啦！你賠俾國家做乜嘢啊？佢係俾嗱，我再講次，係俾中國恒大嘅合資格獨立少數股東啊！邊啲係合資格獨立少數啊？我就唔知啦，我就真係我舉個題。咁許家印老婆而家都係債仔嚟㗎噃。嚇，係啊，係啊。佢喺香港係申請緊佢攞錢㗎，係啊，攞翻恒大啲錢㗎。你會唔會有翻錢？咁如果你話嗰個合資格少數股東係咪即係內銀可以有份㗎？我就咁即係如果唔覺得內銀係合資格嘅少數股東咯。咁我認為得一個嘅啫，即係話明知少數啊嘛，咁好少嘅啫，係嘛？咁我都得一位嘅啫，即係獨大嗰個，獨大嗰個，大咯，我覺得就係大。好啦，OK 嗱，咁啊，我哋唔好扯咁遠啦，因為呢單都有排講。好啦，但係我哋講翻，喂，啲內銀內房都搞，當日恒大出事，我哋都同大家講過，你呢個係你止唔到血嘅呢件事就係嘛？咁好啦，於是係咁係繼續，即係個客觀效果就係你唔會再有人。邊有錢啫？仲發展房地產咁，於是呢，你地方政府條數永遠都圍唔到皮嘅嚇。咁地方政府啲數係點樣嘅呢？其實中央要撥翻俾地方政府噶嘛，係嘛？咁你冇得唔撥過，大佬。如果你真係出唔到糧嘅噃，咁你嗰啲公務員就散 band 嘅咯，基本上係嚇。咁所以呢，咁仲有嗱維穩費你又唔可以冇啦，我哋軍費你又唔可以有啊。喂，全部錢你都硬拍出啦，你已經係去到連養老金都唔想出咁滯嗰隻嚇。咁好啦。咁嘅情況之下，你個市升個都話晒由2-3年前萬幾，嗱你諗下，北水嗰時幾時嚟噶？北水嗰時候可能係2223左右啦，可能14,000-16,000嗰陣啦，係啦，嗰陣開始我當冇咁過分啦，我當2萬啦，2萬去到26,000嚇，都升咗30%咯噃，咁樣樣，喂，咁國家隊都要食飯㗎，咁樣，咁攞翻啲水好合理啊！嗱，我覺得咁樣。咪大佬，睇翻張圖，我覺得最大嗰個問題喺邊度咧？就係你其實佢唔係講緊個 flow 嚟噶嘛，即係你啲北水你落咗嚟，你每個月要俾錢，咁我仲覺得即係佢會即係終日乾塘啊！我冇諗過佢抽翻走噶嘛，你可以 keep 喺度㗎。而家23,000你咪擺喺度咯。喂，要錢啊！或者24,000咪擺喺度。上邊火燒眉毛啊！你明唔明白？而家要救價，而家救價護價，大佬而家度都要錢啊！你唔使抽走㗎嘛？嗱，以後。講到明，你北水走先，你可唔可以唔好提一提逢水？你唔好叫逢水入場，你先北水走好唔好？唔係佢調翻轉嘅啫，佢咪你唔入佢咪唔走住咯，可能係你一入佢咪佢你入埋咁我走啦，即係咁樣咯。即係佢係開始係嗰啲牛，我想講咧，signal 啊，上年10月開始走噶啦。我已經同大家講嘅，上年10月，大家我都話我講好多嘢講半年啦，係咪？即係重複又重複。一個就係講資金入去日韓台，一個就係話上年9月10月係講嗰個好奧妙嘅月份。上年好似28,000嘅，如果冇記錯的話，入9月10月嗰時候，跟住然後上年嘅 crypto 又係上年創新高嚇，咁然後就好多嘢發生咗啦。9月10月，咁跟住9月10月開始，港股就係亞洲跑得最慢嘅一個故事。嗰時已經開始收水㗎啦。係啊，咁我睇嗰幅圖係1月先至大收嘅喎，其實不過雖然而家都4月啦，係咪先？咁但係即係我都冇諗過，即係你唔使咁，即係可唔可以再諗？因為你要記住，中共金融係一個即係單一源流嚟噶嘛。你個上游係開始乾嘅話，下游咪開始乾涸咯。其實我覺得又好容易想像到個畫面嘅，咁而家你而家梗係撲錢啊，大佬！我覺得嗱，上星期或者前呢個月我哋都講過一個問題，就係當特朗普而家或者美軍圍住霍爾木茲海峽，本來你啲石油你係可以用以債換油，甚至以物換油，而家變成你係要磅水買油，要磅水，仲要未必要磅到人民幣，可能你要磅美金都未必得咁樣樣。咁而家伊朗嗰啲你磅咗就可能收唔翻，委內瑞拉嗰啲磅咗收唔翻，係嘛？就算你磅咗，可能俾人哋經濟怒敲咁樣，咁啊敲走咗。
咁結果你得翻同俄羅斯買，咁俄羅斯你估會同你用啲咩幣去？你估俄羅斯會點樣咧？佢會俾個靚價你咧？係嘛？即係俄羅斯普見你侵慘，係咪哎呀，見你咁嘅，係啦，喂，喂，我哋話晒都係兩兄弟，俄羅斯係咪？同你中國友誼無上限，見你咁有義氣，喺俄烏戰裏邊，我哋俾世人所唾棄、所圍封，係你中國繼續撐我哋嘅。今次你啲友俾嗰啲咩美匪佢掠咗，我俄羅斯我一定全撐你噶，係咪先？嗱，繼續我再賣平呢啲俾你，我仲收你人民幣，唔使啦，錢都唔使俾啦，你俾啲電動車我，俄羅斯我最中意電動車，係咪咁咧？嗰啲網友會唔會係咁咧？冰天雪地電動車係啦，真係係啦。咁我知係唔係咁樣嘅，咁所以調翻轉，好啦，我認命啦，係咪先？我總之我而家買住呢一個咁樣嘅港股，咁啊入都入咗咁多啦，你冇理由咁快褪翻出嚟嘅啫，咁所以我都會繼續買港股。咁你咪唔會買，即係我又唔使褪走嘅，你咪擺住喺度先咯，係咪先？係咪先？你擺住喺度先咯，係咪先？你唔見都擺咗喺度咯。咁我淨係知我收到個 warning 嘅啫，個 warning 係好重要嘅。佢話咧就係有人同我講話，喂買港股還買港股，你而家買嗰啲咩港交所啊、長實啊，跟住然後買下啲咩我買001嘅，係啊。跟住然後買，跟住就話你買下最多你買下中銀嗰啲好啦，搞銀行啊！有人同我講係某位阿姐個粉絲，佢話你唔好再搞到阿姐喊多次啦。某位阿姐個粉絲，唔好買匯豐。唔好之前啊，清姐不知幾咁眼明手快係咪先？佢都唔會同你搏命嘅，全部都用衍生工具、遠程炮咁樣嘅。你啊同佢肉搏，人哋喺度用緊無人機，你仲喺度人海戰術，你勾唔勾嗰啲啊？簡直係俄羅斯打烏克蘭咁樣。我聽清姐，我係成日聽嘅，我好中意聽嘅清姐同埋堂哥。喂，係喎，題外話，我係訪問到我上一集季嘅財富論壇第二季而家可以單購啊！第一季、第二季同埋全季都可以單購啦。咁其中第二季咧有一位我真係好仰慕嘅主持咧，就係堂哥我覺得佢係其中一個即係最強勁嘅財經主持。咁咧就所以我聽佢同阿清姐做節目啦。清姐全部都啲槓桿8、9幾倍嗰啲嚟㗎，全部無人機以小博大㗎。好似你咁樣咩？真金白銀掉落嚟，係咩？咪就係咯，啲人哋用無人機同薩德系統咁樣，係咪先？明明我哋都喺同一個 WhatsApp group 係咪先？我買嘅時候係咪先？可唔可以阿清姐可以講多少少佢買嘢嘅策略啊？唔可以教下我少少嗱。不過唔緊要，我覺得而家買嘢咧都少問題㗎啦，因為而家最多都係錢問題啫。咁頭先你講中國都係一個即係美元問題啫。喂，但係近排我哋係應該要講多另一樣嘢，我哋要係欣賞一下咧，香港有位奇才係真係成功喎。嗰個就係阿李嘉誠先生咧，佢成功走到，我覺得呢件事喂真係算係咁樣喎，因為今日有另一單重頭新聞，就係 Mentos。Mentos 係啱啱今日出消息，就係中國 block 咗呢一個 Meta 嘅收購，2個 billion 啦美金嘅收購咧，就已經正式結束咗啦。咁然後佢應該喺今時今日咧，兩個創辦人咧仲係身處於中國境內嘅，咁而且咧亦都係涉嫌咧違法咧，就係讓外資收購呢一個 Mentos。咁 Mentos 其實係一個你當佢係一個即係 AI 啦，跟住佢係啱啱俾呢個 Meta 收購咗啦，咁樣嘅情況咯，咁喂，但係其實我係想知啫喎，點解會有一個咁樣嘅東西出嚟咧？嗱 Mentos 係咪勁嘢咧？係勁嘢嚟嘅。佢咧本身係一個有少少同以前嗰啲 chatbot 有啲唔同啦。佢可以做一啲 tasks 啦。咁跟住之後佢係可以做到一個幾唔錯嘅文稿嘅嘢啦。上幾年喺中國係超值錢嘅，因為佢做啲 presentation 同埋文稿咧，其實嗰個準成嘅程度同埋歸納嘅程度係比較好，所以先至俾呢一個嘅即係 Meta 用咗2個 billion 去買嘅啫。咁但係佢係好醒目㗎啦，因為咧佢呢個成件事雖然喺25年3月6號，即係上年嘅年初發布，但係佢發布咗冇幾耐嘅時候咧，已經遷冊咗去呢一個嘅新加坡。按道理呢間係一間新加坡公司嚟嘅，做好晒所有嘢㗎啦。跟住之後咧就話：咦，喂 Meta 見到新加坡公司，然後可以做到咁多嘢，不如就買咗你啦。係而家唔知做乜鬼喎？佢憑啲乜嘢夾咗佢？長實和黃都係離岸註冊㗎，嗰啲係巴拿馬註冊㗎。OK， 係啊，佢唔係咩開曼啊？定係嗰個咩 BVI 啊嗰堆㗎啦。OK，
咁啊，即係我覺得呢個都好好笑嘅，即係呢啲咧啊，我又成日都同各位網友分享咧，即係中國學嘢抄嘢好快嘅，咁而家抄 AI 即係 AI 半導體啊嘛，咁梗係抄你啦咁樣，咁然後或者要所謂嘅彎道超車啦咁樣，咁呢啲古仔咧，其實即係我都，所以我都係慶幸我而家唔係好研究呢個 AH 股，呢啲都睇嚟都嘥日浪費時間。佢唔係 AH 股嚟 AI 唔係啊，即係中港誕生嘅呢啲 AI 獨角獸啊！即係我覺得研究嚟都，即係譬如話之前嗰個商湯係咪又話嗰個咩即係先遊人臉識別好勁嗰位咩湯咩阿名都唔記，咪有位先遊咗嘅，有位創辦人係啊。跟住然後就一直個股價都係咁樣啦，咁啊跟住又到呢個 DeepSeek 啦，近排有新聞啦，近排減價，我知唔知啊？啊，即係減價咁樣，咁都明白嘅咁樣。好啦，跟住到呢個咁嘅 Manus，咁咧當初出嚟嘅時候咧，即係我用係咁意立下啦，即係講真 AI 半導體新聞，而家睇都睇唔晒，你整一個 Informing 我都仲係唔好明。喂，你而家仲係出咗咁嘅嘢，好啦，咁就話即係自主 AI 成啦，嗰啲唔好嘥大家時間啦咁樣。好啦，跟住你話去新加坡度註冊，跟住然後咧就想埋盤。嗱，當時出一單新聞咧，我已經係笑到即係都肚痛啦，就係話個創辦人而家就即刻約見，即刻約談。唉，你喺新加坡註冊有，你喺火星註冊王㗎，你嘅人在中國㗎嘛？咁你咪知道點解潘石屹而家咁牙斬斬咯？佢走咗出去啊嘛，大佬係嘛？喂，所以阿成哥，我唔知成哥喺邊啦咁樣。不過成哥係超然少少嘅，OK。咁我哋唔好講成哥，即係講翻呢兩 Manus。我連個創辦人我都費事理佢咩名 ，OK 係嘛？好啦，即係你話，我喺新加坡註冊係嘛？咁應該。我係跟新加坡嘅上市規則，我都唔需要講新加坡需唔需要睇中國面色。你淨係呢個行為，即係你覺得你搬咗註冊公司，你就可以跟翻國際規則，你冇即係天真唔天真啊 ？OK， 嗱你走埋係咪？咁就都仲有計講，你又未走係嘛？仲有呢個行為，梗係叛國啦！呢個行為，你有冇同中共溝通過啊？吓，呢件事係習主席知唔知啊？你所有你所有喺中國度出嚟嘅嘢，最尾個擁有權都係屬於中國噶嘛？唔通你以為你有私有產權啊？仲係張五常改革開放嘅年代啊 ？OK 張五常佢講中國私有產權咧就70-80年代 OK， 而家張五常去邊咧？各位網友你所有你身體髮膚都係受之皇帝嘅，你所有嘢都係屬於國家嘅，你擅自將國家嘢嚟賣出去，你有冇同國家傾過呢樣嘢？係嘛？淨係呢樣嘢唔係中國噶嘛？嗱，佢成件事係啲乜嘢咧？嗱，雖然係勁嘢嚟嘅，亦都係有中國人喺入邊嘅。因為我睇翻呢個大公文匯報咧，2025年3月嘅時候咧，佢講到首款通用 AI 智能產品 Manus 咧，日前喺廣泛關注，創辦人蕭宏畢業於武漢中華嘅華中科技大學，然後團隊咧都喺武漢辦公，而家叫做呢個杭州6小龍刷屏之計，而家有武漢7小虎當中之一 Manus 再添一虎，武漢8虎，哇！咁咪係咯，咪係咯，咁武漢又好仲有第一個係咩話？城咩邊度啊？4小龍喺邊？杭州又好，武漢又好，杭州6小龍係啦，邊度嚟㗎？中國㗎嘛，全部都係。咁你而家想賣，你將中國一條龍賣俾呢個可惡嘅美帝？你冇，梗係唔得啦，大佬！你咪即係愧對炎黃子孫，你愧對中華民族，係嘛？點解你要益呢個 Meta？ 你千辛萬苦，咁人哋有2個 billion 喎，係咪先？嗱，佢係有曾幾何時同通義千問合作過嘅，咁但係通義千問咧冇講到個收購價，同埋似乎咧佢應該係嗰啲純粹接軌通義千問嗰啲嚟嘅啫，即係簡單嚟講就係通義千問想買你一啲 license 先入去做，咁但係 Meta 而家唔係大嗱攞2個 billion 嘅美金喎，係咪先？嗰度起碼2個 billion 即係幾多？10幾億喎，大佬20億美金啊，20億過百億人仔，20億美金再乘以7啊，係咯，係啊，係啊，咁咪咯，咁咪得咯。喂，你度出嚟嘅技術嗰啲即係譬如話咩 license 又好，專利又好，係屬於國家噶嘛？你想袋錢落袋啊？你即係你哋即係販賣國寶。
係嘛？即係你等於拎啲國寶出去賣，你咁樣仲唔犯法？都仲有王法嘅，都仲有天理嘅，係咪先？嗱，我覺得即係做得真係非常非常之啱。以儆效尤。而家俾人喺度查緊嘅咧，佢就話：喂，究竟首先第一呢一間係咪一間中國公司？咁而家其實已經係諗咗好耐咯，佢已經係出咗去註冊啦。然後調翻轉，佢唔單止出咗去註冊，佢甚至乎咧好聰明地咧，就係喺呢一個嘅即係任何嘅微信、微博入邊咧已經 delete 晒啦，好早已經 delete 晒。喂，同埋佢一開始嘅時候咧講到明咧就話：喂，去到即係究竟 Madness 會唔會出中文版嘅時候咧，佢就話啦：唔再出中文版啦，唔再 set up 中國辦公室啦，同埋唔再保留呢個中國團隊。其實喺7月嘅時候已經講晒頭先嗰番説話，即係3月開公佈，火紅爆咗，4個月之內就諗住已經去呢個新加坡，係搬走緊啲人㗎咯。其實係各位網友又係港產片嘅時間啦，我哋即管大家播翻一套《龍在江湖》或者《龍在邊緣》OK， 喂，阿華哥。你啊，真係10年前金盤洗手做正當生唔單止你無間道義都得魏少經已咧就已經唔再掂呢啲公司嘅嘢啦，做個好人。我哋出嚟選議員係嘛？即係做慈善嘢，哇！真係做正當生意，可能揾埋4大會計師樓核數㗎嗰間公司係咪？可能揾埋呢個 P 字頭嘅核數㗎咁樣。咁啊點啊？你就即係曾經一入你曾經係洪門嘅係咪？而家仲唔係洪門添？而家你係一入嚟中門嘅你共產黨嘅人你走得甩咩？你話你轉咗上市公司註冊就得噶？哇！真係有冇咁天真啊！即係再講一次 ，OK， 身體髮膚都係受之習大大嘅，全部都係屬於皇帝嘅。你嘅成長，你嘅企業裏邊，全部你自己喺零揼出嚟噶。你中國揼出嚟噶嘛，係嘛？中國唔俾資源你，你可以研發到今日嘅成果。你自己諗住，你仲其心可誅啊！你就咁賣就話啫，你仲要特登咩？頭先聽你咁講，又要取消啲微信取消啲微博唔出中文版啊！哇！即係擺到明，擺到明係走，擺到明係想動阿公。哇！你呢啲3刀6洞呢啲你真冇義氣啊！真係。我想講3刀6洞係冇人知點解㗎。有我啲網友高水平啊！呢啲充滿咗江湖嘅文化特色嘅嘢一定知嘅。OK， 喂，呢啲咪咯？喂，但係其實你諗下，我覺得佢係應該已經叫做 well plan 咗啦。其實你諗下個時序係好搞笑喎。3月6號發布，然後7月嘅時候開始清空晒所有嘢，然後轉咗去新加坡註冊，停咗中國嘅團隊，搬咗去新加坡。成件事經歷咗幾呢？大概就係唔夠半年，即係咩呢？你業績未出㗎，你啲嘢未 OK 㗎，你只係做咗少少 PR。嗰陣時我冇記錯，5月嘅時候上咗大公文會嘅啫。咁跟住再喺出邊就爆紅咁樣啦。跟住呢，真係出業績嗰下呢，係要12月17號嘅時候先至公佈經常性收入超過1億元。12月尾呢，就先至賣俾 Meta。你成件事係 within 1個2個季度嘅咋，其實係好快，即係已經係馬拉松長跑啦，under 2個鐘嗰隻嘅世界紀錄嚟㗎，大佬。咁啊快又點啫？你幾快都好，咁你都要會揚㗎嘛？呢件事都會係公佈出嚟㗎嘛？你而家唔係同 Meta 台底交易啊嘛？呢個公開收購嚟㗎嘛？基本上係。咁你喺收購你收購嗰下你喺中國啊嘛？咁你有幾快咧？有幾叻咧？基本上係我咧真係唔明啦，係咪？所以即係呢度幾多角度嘅，即係第一樣嘢啦。如果呢幾位創辦人咧認為搬咗註冊地點喺新加坡你就可以即係隨便地去出售收購金盤洗手即係洗白嘅咧。你只能講你真係唔讀唔夠書咯，你唔熟國情，好後生啊嘛嗰幾個創辦人係嘛？係咯，即係你唔熟國情咯，基本上係。一個叫超雲33至34歲，一個叫做李日季日超都係30至34歲，好後生。你即係就唔係唔讀書咯，你都唔熟國情咯呢樣嘢。嗱，呢個第一，第二咧，會唔會本身係屬意俾佢賣，背後國家抽水咧？
都唔能夠排除呢個可能性。咁點解？即係好似上次喺呢個長江賣碼頭咁樣啊，其實呢一個中遠都話我想買㗎，你唔賣俾我，通2000萬諗住200萬幫你買，你係要收2個 billion 嘅，係咪先？係咁就唔得啦。有可能啦，有可能俾通2000萬去背後搞你啦，我唔知啦。但係個形勢亦都變咗嘛，變咗就係咩？而家呢啲所有同中美之間有拉楞嘅，都會成為賭台上邊嘅籌碼咯。嗱，因為個形勢亦都急轉直下嘅。嗱，你可以咁講，會唔會係你1個月前？你而家講緊係近，你話3-4月搞啊嘛，係嘛？呢壇嘢，你中東戰爭前你搞壇咁嘅嘢呢，可能你走得甩，係嘛？當時可能算啦，20億，俾鬼咗你都唔出奇。我哋而家成個形勢變晒，呢1-2個禮拜，大家唔好淨係掛住望呢個霍爾木茲海峽。你聽我哋節目，雖然我哋1個禮拜 update 一次，但都每次都有新嘅 update 嚇。咁最重要嘅當然係呢個2級制裁，呢個經濟怒火。我啲嘢冇停過啊，由呢個咁嘅 match 法案，跟住然後制裁你嗰個茶壺嗰個咩叫咩呢？個叫即係中國個茶壺提煉啊。OK， 跟住然後出警告信啦，係咪？呢個就話2間中國銀行啦，跟住無厘頭爆咗一單嗰個伊朗嘅能源女神啦，我哋上次都提及到啦。跟住然後白宮出咗個報告，就係話你 AI 蒸餾，呢啲全部揈拎啱出嘅，揈拎仲有好多啊，仲有啱啱財政部又加大咗個清單啊。即係話呢個咁嘅即係牽涉幫係啦，牽涉幫呢個伊朗去使錢咁樣。喺呢個時候，我都同大家講過，點解特朗普5月一定要去？過去撳住搶嘛，過去就係又要拎煙士傾出嚟啦，又係拎佢撳住拎。喂，咁呢個時候你中國梗係搏命揾籌碼啦，咁呢個都算係㗎。喂，但係呢個籌碼調翻轉過嚟，而家今時今日咧 Mendes 咧同埋 Meta 嗰個合作係繼續緊嘅，因為點解咧？係個團隊已經出咗去㗎啦，好早個團隊已經出咗去，公司出咗去，咁所以 Meta 係夾咗間公司，而家係用緊㗎啦。Mendes 你照樣用到嘅，同埋你喺即係地方有啲中國大陸用唔到添，咁當然而家都 most likely OK 啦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夾咗2個創辦人做乜鬼啫？佢其實係攞嚟 warn 緊以後嗰啲嘅啫，即係其實佢唔會影響到呢單收入嘅喎，咁個問題就係以後發生咩事，同埋我哋頭先講咧，嗰2個人係有一個好有趣嘅現象嘅。嗱，你講頭先講肖宏嗰個咧，頭先都叫做嘅呢個武漢七小虎喺中國嗰度話華中科技大學大啫。另一個創辦人叫季日超嗰個咧，其實係美國仔嚟㗎。佢係早年已經冚家移晒去美國，跟住之後就要發展 AI。咁但係發展 AI 嘅時候咧，就發覺不如喺即係小學2年班嘅時候就搬翻去北京，跟住之後就北京嘅信息科技大學畢業，然之後咧就做晒成件事啦。冇人知佢揸咩國籍，不過我估啫，佢細個短暫移居過美國，再翻去呢啲咧，好有機會佢揸雙重國籍嘅，即係完全係揸住中美嘅2個國籍嘅。當然啦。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諗下而家呢堆嘢如果我哋用以前嗰種叫做走資嗰一種嘅 concept 咧，佢攞晒所有保護傘嘅咯，外國 passport 有，早少少搬出去又做晒，而家根本上只不過係2條友俾人夾咗翻去啫，同埋我都喺度懷疑緊，究竟佢係咪走咗再夾翻去啊？定係原本就喺中國境內？因為肖宏當其時佢賣呢間公司嘅時候咧，係冇理由係12月先傾賣噶嘛，你梗係7-8月已經傾埋啦，7月已經係搬晒成個 office 去新加坡，所以按道理肖宏個長居地應該已經轉咗新加坡來啦，所以係翻去中國咧，探親嘅時候就俾人夾住咗啦。呢啲就叫做嗰個即係對於國安個意識不足咯，即係佢擅自將國家資產賣咗出去，係咪？即係仲要公然鬥膽咁樣翻到國家，咁咪冇辦法啦。即係呢啲都幫佢唔到嚇。即係我覺得你講得啱嘅，即係呢個係俾一個 signal 啦，好明顯就係你唔好擅自啲嘢走喎，拎啲嘢走喎，拎啲嘢出去賣喎，大佬嚇。即係咁要去到咁。即係如果大家認為呢個行動都比較露骨一啲嘅，咁又係一樣啦，同頭先我講嘅情況一樣，咪就係緊水咯。喂，今日節目咁快又睇完，聽日先有最新一集，點等啊？世界末日㗎啦！即刻加入我哋CC工作室嘅 Patreon 會員，星期1至5每日多1條片睇，甚至更多。最低消費每月美金5蚊，3個級別，細火5蚊，中火10蚊，大火20蚊。究竟有咩分別？
登入我哋嘅 Patreon 網站就會解釋俾你聽噶啦。即刻加入收看我哋嘅 Patreon 特別內容，節目見啦，拜拜。多投資者一樣，我輸過錢，斬過倉，冇個信心，揾唔到方向。2019年我全職財經網台，喺稍有成績之際，我就離開香港，重新開始。不過1年前創立咗財富 BB 班，我有幸重新建立我嘅事業平台，有新嘅團隊，喺新嘅地方，有新嘅生活。今年更加完成咗一個美國21日嘅旅程，大開眼界之餘，仲親眼見到投資界嘅傳奇巴菲特，一切超乎想象。你有冇試過迷失、跌倒，需要重新出發？理財投資就係爭取更加多嘅選擇，俾你有更大空間。誠意邀請你加入我哋財富 BB Club，我哋一齊向夢想出發。